大家好，我係 Preston 啊。咁咧，我讀緊香港中文大學嘅精研數學啦。咁咧就會教大家初中嘅呢個數學嘅。咁咧呢個 topic 咧就係初中嘅幾何啦。咁呢一題咧就係講第一課嘅其中一題嚟。咁第一課嘅係講乜嘢咧？就係大概講緊嗰啲咩三角形啊同平行線嗰啲噶啦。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咧，呢一幅圖入邊咧就係兩個三角形啦。好，嚟到第四題，呢一個第四題入邊咧，咁咧我就見到咧 A 係20度啦，B 係 y 減6度啦，然後 DCE 係80度減 x，DCB 係 y 加5度啦，然後 D 咧係2x 減4度，然後 DEC 係90度，即係一個直角啦。然後咧佢叫我哋揾 x 同 y，咁咧。咁見到三角形又係點咧？咁我哋首先要睇下有咩三角形先啦。咁呢度最主要有兩個三角形，呢就係 A、B、C 同埋 C、D、E 啦。咁然後我哋 A、B、C 入邊見到嘅未知數咧有 x 同埋 y，咁即係咧我哋係暫時係解唔到 x 同 y 噶嘛，即係一條式冇可能解晒兩個噶。咁即係我哋就擱置咗佢先啦。咁我哋睇下 C、D、E 啦。咁 C、D、E 咧係淨係得 x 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哋就首先解咗個 C、D、E 入邊嘅角先啦。咁咧用翻同一條式。就解到呢個 x 咧係14度嘅，塞晒呢個佢就知道 x 係14度啦。咁然後咁 x 搞掂咗之後咧，A、B、C 係咪得翻 y 啊？咁得翻 y 就好簡單啦。咁又塞一次入去啦。咁塞完之後就咁樣樣啦。咁咧第一個步驟當然係塞咗啲個落去先噶啦。咁塞完啲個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哋要塞翻個 x 落去嘅喎。咁塞完個 x 落去之後簡化完之後咧，得到個答案咧就係、y 哋47.5度啦，就係咁啦。